嚟到學校假期最後一日，今日我哋帶個仔離開曼谷嘅市中心，嚟咗一個近郊嘅位置，呼吸下新鮮嘅空氣。呢度距離曼谷市中心大約1個鐘車程，係一個好受本地人歡迎嘅農場咖啡。唔知大家有冇去過一間網紅咖啡叫做 Bubble in the Forest 呢？我就有去過啦。嗰度除咗充斥住大媽打卡之外，就係高清藝術妝嘅網紅。而我今次介紹呢一間咖啡呢，就係俾厭倦咗呢一類靠落重 filter 先影到靚相嘅你。顧名思義，呢度係農場咖啡，當然唔少得有小動物啦。等我都摸下隻大綿羊先，軟腍腍、腍滋滋咁，又冇乜臭味喎，真係好得意。呢度仲有基本嘅兒童遊樂設施，有韆鞦、跳彈床，仲有小火車玩添。嚟啦，到小朋友最期待嘅重頭戲啦，就係兒童電動車。啲車睇落都幾新淨，而且馬力又勁喎，好有速度感。不過呢個係唯一嘅收費設施，100匹泰銖玩一次。我自己呢，就最中意呢度嘅踩鴨仔餵魚環節啦，因為真係好中意望住啲魚衝埋嚟搶食嗰個樣，見唔見到啲魚餵食到跳埋上水面？船上面仲可以餵埋側邊啲鴨仔，真係好好玩啊！玩到攰攰地要食啲嘢先。呢間咖啡有泰菜同西餐，而味道方面呢，都算有驚喜。尤其是係佢嘅生炸雞翼特別出色，等我哋嘅雞翼專家演繹一下隻雞翼有幾好食先。食
飽飽再嚟下半場，嚟到玩水嘅環節啦。玩水呢個 area 唔算好大，但係都有成3條瀡滑梯玩，又有泡泡瀡滑梯，真係好好玩。職員仲會定時定候補充啲泡泡，個仔都話好好玩，玩到巢晒皮都唔願走。玩完水濕完身，呢度仲有沖身同埋更衣室嘅設施，記得帶定套衫同埋毛巾就掂晒啦。我仲見到正宗嘅走地雞啊！總括嚟講，呢度係一個非常適合一家大細或者同朋友嚟玩足大半日嘅地方。雖然要坐一段車程，但係見到咁靚嘅風景同埋動物，值得嘅。起碼小朋友唔詐型，大人又可以放鬆咁打卡。如果話 Bubble in the Forest 係曼谷小馬爾代夫，呢一度絕對稱得上係曼谷嘅小清境。今日就講到呢度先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如果大家有咩泰國近郊好地方可以推介俾我，都歡迎留言話俾我知。我係身處喺泰國曼谷嘅 Nicole 太太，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